Hello， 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 To Do Chris。數數手指咧，原來我畢咗業之後咧，有成11年咧係冇去過澳門啊。咁我以前讀書嗰陣時咧，我都會同啲 friend 咧即日來回咧去掃下街嘅。咁嗰陣時仲係學生啊嘛，咁你見到啲酒店咁 grand 咁豪華咧，其實係真係唔會夠膽同埋係冇錢咧去過夜玩一晚嘅。咁而家咧終於大個仔咗啦，為咗行程唔好太長咧，所以咧今次我就揀咗咧喺比較新嘅上葡京嗰度住一晚嘅。咁究竟呢一間好似皇宮咁，用咗成300億先至起好嘅新酒店，係咪真係貴到飛起呢？而佢最多人讚嘅自助餐早餐 buffet，又係咪真係大家講到咁好食呢？如果想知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下個鐘仔，然之後咧我就帶大家開箱呢一間5星級酒店啦。上葡京嘅位置咧係喺氹仔嗰邊嘅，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就揀咗搭金光飛航咧直達氹仔碼頭。落咗船之後咧，直行就會見到好多酒店嘅發財車㗎啦。記得咧揾翻上葡京嗰架，唔好去坐其他葡京啊！勁快咧10分鐘就到㗎啦。一落車咧已經俾上葡京嘅設計咧震懾到，大堂勁大勁闊，空間感十足。其實咧佢都係行咧奢華嘅歐洲宮廷風嘅。今日咧好彩，我哋早到咗都可以提早 check in 上房。想知我哋間房係點樣呢？就記得睇埋落去啦。Hello， 歡迎嚟到我哋今次咧喺澳門住嘅雙人房。我哋今晚咧就係住2021年先至落成嘅上葡京酒店。我哋今次揀嘅咧就係最普通嘅雙人房嚟嘅。咁咧唔好睇小佢係最低價格，佢已經有成500-600尺㗎啦。一入到嚟咧已經有個勁長嘅走廊啦。嚟到呢一度我哋嘅廳咧就係、大家有冇睇過我上一條 Constance 嗰條片咧？佢根本就係我上一隻 Constance 片嘅顏色，就係呢個普魯羅斯湖水綠啦。咁你見到咁 sharp 嘅藍色，再加埋呢啲藝術裝置，加埋個地氈又咁 sharp 咧，但係又有個咁深綠色嘅中國風，出奇地咧，你係唔會覺得特別奇怪嘅。咁究竟呢一個中式櫃裏面係收埋咗啲咩咧？打開嚟睇下先。噔噔，其實咧就係我哋嘅 mini bar 啦，咁你會見到咧有 Illy 嘅咖啡機啦，咁有熱水壺啦，同埋有一個雪櫃嘅，咁我覺得都幾骨子嘅，你呢個可以拉出嚟用啦。然之後咧下面咧，我覺得特別嘅咧就係呢一個幾有設計感，又襯翻佢個廳七彩顏色設計嘅杯杯碟碟啦，同埋會有 Illy 嘅呢一個咖啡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飲咖啡嘅話咧，就可以朝頭早過嚟沖一杯啦。咁咧，我哋張床咧，我覺得幾舒服嘅喎，因為咧可能我尋日已經行咗全日澳門超攰啦，基本上我一搭落床咧就已經瞓着咗啦。但係平時咧我係比較罩忌酒店嗰啲枕頭㗎嘛，我又驚佢太腍太冇承托啦，我有陣時咧又驚佢太厚太高啦。但係呢一個咧我覺得好舒服喎，全晚咧係冇扎醒過嘅。咁但係咧如果你都唔中意呢度嘅枕頭咧，其實我見到廁所咧係仲有得枕頭咧係其他款可以俾你去換嘅，所以咧大家都唔需要太擔心。咁大家咧就可以過埋嚟。睇下我哋今次呢一間房嘅景啦，我哋係望住澳門機場㗎。雖然咧我哋係對正住個機場啦，但係咧由尋晚到今朝咧都係好靜嘅。呢一度嘅隔音真係做得好好。跟住咧就要入嚟廁所啦，個廁所咧超大嘅。噔噔，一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呢一個掛衫嘅架啦。佢埲牆咧係用咗我好中意嘅葡國式瓷磚牆，我覺得真係好靚啦！呢種藍色加白色嘅設計啦。佢嘅浴袍咧，我尋晚試過係好得意，好似啲 trench coat 大褸咁樣嘅，個領好大嘅，咁啊幾型嘅其實。咁然之後咧就嚟到我哋有個浴缸位啊。幾靚！我尋晚咧就冇浸到浴缸嘅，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去旅行嘅時候浸下浴嘅話咧，呢一間酒店房最平嗰間房價都已經有得俾你浸浴啦。跟住咧就嚟到我哋梳洗嘅位咧，大家見唔見到普通房佢都有2個水龍頭㗎，真係好方便。即使唔係情侶啦，係一家大細嚟咧都唔使驚話要爭廁所用啦。咁大家咧可以過到嚟見到咧，咁我梗係第一時間拎走晒佢酒店房提供嘅護膚品，咁梗係放翻我自己公司嘅護膚品啦，係咪？咁呢一個咧就係今次帶咗我哋保加利亞嘅品牌阿布啦，咁佢都係100% 天然啊有機嘅。咁呢個咧仲要係
我同佢特別出嘅一個我哋鋪頭先至有嘅洗面泡泡同埋卸妝液嚟嘅。如果咧你都對我哋嘅天然有機護膚品同埋化妝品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歡迎咧 follow 我哋嘅 IG 啦，或者上我哋嘅官網咧去選購。咁呢度嘅廁所咧都係乾濕分離嘅，咁好簡單咧，呢一邊咧就係佢嘅座廁啦。然之後咧，我要特別稱讚佢嘅沖涼位，真係好 amazing！你一入嚟睇下，等等呢一個咧係一個雙花灑頭嘅設計嚟嘅，佢仲可以咁樣咧拉高拉低咁樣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嘅水力係超夠啦。然之後咧係1秒就會出到熱水咯，所以唔使等嘅。呢個咧係真係要值得讚。大家滿唔滿意呢一間房呢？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啦。大家估唔估到咧呢一間房嘅房價係幾多錢呢？其實呢一度嘅雙人房咧，行一嚟嘅話咧，只係800幾蚊嘅啫。嗱，今次咧我哋係特登 book 咗2人嘅自助早餐啦，所以咧房價咧就係1200幾蚊嘅。一陣咧我就會帶大家落埋去食自助餐嘅自助早餐，同埋去埋上葡京最出名嘅打卡花園度打卡嘅。今日遲咗起身啦，而家係9點半啦，我哋而家先至落嚟食自助餐嘅自助早餐，我哋快啲出發啦！自助餐咧係喺酒店嘅3樓，沿路嘅走廊咧都好靚，可以打卡㗎。其實咧可能我哋比較遲入席啊，所以咧唔使等就可以直接有位啦。早餐 buffet 咧必有嘅 X Station 啦，其實咧可以叫佢新鮮整奄列咧，或者食佢其他整好咗嘅都得嘅。咁一般咧都會有嘅腸仔啊、番茄啊、薯仔啊，同埋自助整多士咧都會有嘅。我最欣賞咧，竟然係呢個點心部啊，因為咧佢真係一個個小蒸籠嘅點心嚟㗎，而且咧款式比較多，唔似出面嘅 buffet 咧，多數咧都係得燒賣同埋蝦餃。佢仲有咧我至愛嘅珍珠雞呢一個咧都要加分啊！熟食區咧其實個款式多到咧真係唔似早餐 buffet，又比較 heavy 嘅滷水啊、五花腩啊，連西式烤肉都有埋。佢啲粥咧都幾有誠意嘅，但係咧奇怪咧就係一朝早咧竟然都有老火湯飲喎。見到麵檔咧，即刻叫翻碗淨生菜咧清下腸胃先。沙冷區嘅款式都多嘅，但係咧我一向都少食咧，所以我就咩都冇試到啦。睇下連2大爐嘅涼茶都有喎。佢嘅飲品區咧我都幾滿意嘅，都幾多果汁揀，連港式奶茶都有。唔少得咧就仲有埋佢嘅甜品區。我哋啱啱咧已經食完咗喺上葡京嘅自助餐自助早餐啦。咁樣落到嚟咧，其實同我 expect 一樣啦，款式係超多嘅，基本上好多國家嘅菜式都有啦，種類多，但係味道咧就係一般正常你 expect 到，即係冇一樣嘢係令我覺得哇好好食啊咁樣就唔會咯。所以如果大家過嚟住上葡京住幾晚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過嚟試一日呢一度嘅早餐。咁然之後咧，其他日子就可以出去食，或者真係唔使特別晚晚都加錢落嚟食呢一個早餐咯。呢度咧就係好多人咧嚟住上葡京都想嚟影靚相嘅後花園嗱。其實佢嘅位置咧就黐住自助餐嗰個餐廳嘅啫。咁其實咧一出到嚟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個好歐陸式風格設計嘅一個迷宮咁樣啦。然之後中間呢一個圓拱形咧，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但係好靚好有特色。然之後咧，因為咧佢圍住幾間酒店，全部設計咧都完全係歐洲式嘅，即係你唔講嘅話咧，你會以為自己真係嚟咗歐洲咯。所以而家我就帶大家睇下有咩位係影靚相係最靚啦。今次住完上葡京之後咧，我發覺咧澳門嘅酒店咧真係好誇張。咁環境嘅話咧，我會俾上葡京咧4粒星嘅。佢大到咧真係好似迷宮咁樣嘅。佢嘅裝修你要有幾浮誇就有幾浮誇。咁但係咧呢一類型介乎於現代同埋宮廷風嘅設計靚唔靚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但係成間酒店整體咧係超新淨啦，好光鮮啦，好闊落啦。佢係連大堂去到每一條走廊咧，你都會覺得好舒服嘅。咁所以咧環境嚟講咧，上葡京係真係好靚嘅。交通同埋地理位置咧，我會俾上葡京咧4粒星嘅。咁咧佢真係好方便啦，因為咧佢好近氹仔碼頭啦。咁咧佢本身咧都會有發財車咧，去帶我哋翻去舊葡京，即係近大三巴嗰邊嘅。所以咧基本上，如果你唔係要捐窿捐罅嘅話咧，就係靠搭呢啲穿梭巴士咧，都夠玩晒所有基本景點嘅。唯一失望咧就真係佢個早餐鋪
buffet 啦，我只可以咧勉強俾佢3粒星嘅啫。咁咧我哋今次仲要係特登每人加咗200幾蚊去試佢呢個咁出名嘅自助餐早餐 buffet 啦。咁但係咧佢嘅食物味道咧同我嘅期望咧係有好大落差嘅。基本上我行完一輪啦，我試完之後咧係冇一樣嘢令我心動想出去再翻兜食多第2次嘅。咁所以咧今次咧就一定食唔翻200蚊嘅價值翻嚟㗎啦。咁但係咧同行嘅團友咧，佢話之後再翻去食佢嘅晚餐 buffet 咧係覺得高質好多嘅。咁啊睇下之後會唔會有機會翻去再試佢嘅晚餐 buffet 啦。今次喺澳門咧，我都有拍到咧喺呢2日1日裏邊又食咗啲咩好嘢嘅。大家有冇興趣睇咧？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希望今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揀到心水嘅酒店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